相信大家對呢一嚿恐龍骨都唔陌生㗎啦。我估佢應該近年重新上過油啊！呢一張相呢，就係恐龍巴嘅樣貌啊。誒，有個山窿嘅窗。誒，經理室好似山窿喎呢度。喂，上面仲做咗條石筍。歡迎返到嚟拉姐嘅 channel 啊！今日帶大家嚟嘅地方就係嘉龍片場。呢一度就係位於元朗八鄉嘅嘉龍片場啊。由於我都好多年冇嚟過啦，正門就似乎已經裝修咗啦。以前就話有經典車展，而家就冇咗呢個牌啦。同埋以前喺正門左手邊呢一個位置呢，就寫住星級飯堂啊，而家都冇埋啦。嘉龍片場成立於1988年，係全港最大嘅私營片廠之一。瘦身男女同掃毒都曾經喺度拍攝。而家規模咧就雖然係縮細咗啦，但仍然有運作嘅。我哋今日要睇嘅就係呢一間嘉龍星級飯堂。你見到上面寫住 Jurassic Studio， 即係侏羅紀片場喎。相信大家對呢一嚿恐龍骨都唔陌生㗎啦。呢一度嘅入口有一個巨型嘅三角龍頭骨，擘大個口，好似歡迎緊你入嚟咁啊！唔通呢個頭骨係以前電影嘅拍攝道具？原來喺90年代呢一度曾經係新界九龍葡京無人不知嘅恐龍吧，係以恐龍同海盜作為主題嘅喎。後來業主就回收咗笪地啊，咁恐龍吧呢就變咗呢一間餐廳啦，而恐龍骨嘅佈置呢就留咗喺呢一度啦。聽聞呢度原本就只招待片場嘅員工嘅啫，但亦都有人話外人都可以照樣入嚟食飯喎。咦，咁得意嘅一個男廁係喺外面嘅喎。間餐廳呢，大概就喺7至8年前結業啦，即係2018至2019左右啦。咁個正門就當然係鎖咗啦。咁正門前面呢一個空地啊，就係戶外用餐嘅地方啦。對面就擺咗霸王龍嘅骨頭啊。我估佢應該近年重新上過油啊。如果唔係，應該唔會咁白雪雪㗎。我哋繼續行呢邊睇下啦。呢間餐廳結業咗之後呢，其實門口個大閘就唔會經常打開㗎，咁係有做車展嘅日子先會開放嘅。再向前面行呢，就係片場嘅範圍啦，亦都係做車展嘅地方啦。咁我哋就唔入去啦。呢一個位置呢，就應該係餐廳嘅後巷啦。話都冇咁快，我哋就入咗嚟餐廳嘅內部啦。咁呢一度入去呢，就係用餐嘅範圍啊。其實都冇晒家私，同埋牆上面嘅裝飾啊，乜嘢都冇晒啦。見到一塊都係空空如也嘅牆啦，仲有啲牆灰剝落添啊。睇翻以前嘅相啊，呢一張相呢，就係恐龍巴嘅樣貌啊。你見到上面仲有副翼龍嘅骸骨掉咗喺度啊，勁誇張。咁，與其話佢係酒吧，我覺得似大排檔多啲喎。唔知嗰個年代啲酒吧係咪都係咁樣嘅呢？即係我所認知嘅酒吧應該係燈光再暗啲啦，亦都唔會係接台同埋膠凳咁樣啦。之後呢兩張呢，就係變咗做飯堂之後嘅相啦。呢件其實都好旺場嘅喎，同埋呢牆身上面都有啲 texture 喎。咁而家啲牆身就冇晒裝飾啦。我哋喺度行一圈先上2樓啦。左邊有道門，唔知去邊嘅呢？陣間入去睇下。咁前面呢，我相信就係廚房位啊。咁就有啲暗，你哋等我一陣，我揾翻個電筒先。開咗啦。咁我哋入去廚房睇下啦。呢一個應該係出菜位嚟嘅，呢個窗口仔。過呢邊睇下先。呢個位似係頭先後巷嘅位置啊。咁就儲存少少雜物啦。我哋出翻去。而家呢，就正式入去廚房啦。咁啲煮食器材啊、爐頭都清空晒啦。呢一邊行過嚟睇下。我估呢一個係收銀台嘅位置啊。
或者係接單嘅櫃枱位啊。咁我哋就沿路出返去先。呢個門上面有啲 label， 唔知點解寫晒簡體嘅。我哋而家就一齊上2樓睇下嗰度有啲乜嘢啦。樓梯啲欄杆個造型好原始，好 raw， 都幾配合呢一個侏羅紀嘅場景喎。哦，樓梯係木嚟嘅喎，應該穩陣啩。呢一邊啲牆身做到好似岩石咁樣凹凹凸凸啊，其實都幾有特色嘅喎。咁就上到嚟2樓啦。呢條通道比較狹窄，睇下呢邊先。有個山窿嘅窗。經理室，經理室。哦，呢度都幾多雜物喎。日曆停留喺2021年喎，唔通2021年先結業？但其實網上都揾唔到準確嘅結業年份。呢度係是日焗飯啊，焗粟米雞扒飯。咁啊，呢邊都係雜物，就唔詳細睇啦。睇呢份報紙先。呢份報紙係邊年嘅呢？係2025年4月30號喎。我對上一次嚟呢，就應該係2023年嘅，當時就已經結業咗好耐㗎啦。咁2025年就應該係之後有人返嚟啦。電線都好完整，冇俾人偷銅線。出返嚟先，睇下隔離間房有咩先。呢個位可以望到晒下面全部食客喎。咁我哋入咗嚟先啦。哇，好暗喎。好似山窿喎呢度。睇呢個格局呢，就應該係員工嘅休息室啦。台上面仲有包食完咗嘅煙仔。真係唔好意思啦，今日唔記得帶個 Y 鏡啊，所以個畫面呢就影得唔係好夠廣闊啊。本身呢度空間都唔係好大。呢邊有間係廁所嚟嘅。咁我哋出返去啦。上面仲做咗條石筍，哇，好有心思。咁呢一邊就有個燈。地下呢啲似乎係電腦嘅零件嚟喎。呢個咩嚟㗎？繼續行啦，我哋差唔多都睇完啦。哇！地下勁多垃圾。咁我哋而家落返去啦。題外話呢，我喺 OpenRice 嗰度揾到當年嘅 menu 喎，咁俾大家睇一睇啦。咁佢原來係一間茶餐廳嚟嘅喎，主要都係供應啲常餐啊、早午晚餐啊、炒粉麵飯咁樣啦。因為佢主要嘅客源都係片場嘅員工啊，所以供應呢啲茶餐呢就比較符合佢哋嘅日常需求啦。咁我哋睇埋呢一道門後面有啲咩呢？就差唔多準備走噶啦。頭先一入嚟都 skip 咗呢間房，望多2眼睇下有冇咩漏咗先。一邊哇有啲暗，開個燈先。咁我估有塊鏡，我估係廁所位啦。都係啦，係廁所位嚟嘅。雜物房嘅位置啦，都係樓底好高喎。喂？其實原來呢一邊個門口係有燈㗎喎。其實我都聽過有啲傳聞呢，話呢一度係想重新開業嘅，不過就目前冇下文咁啦。咁今日短短地有一集啦，如果大家中意嘅影片咧，都不妨訂閱同埋俾翻個 like 我啦。咁同埋可以係 follow 埋我個 IG 啊，我影過嘅相都會擺嗰度嘅。咁我哋就下次再見，拜拜。上面都寫住嘉龍片場。